家好，三元易學坊又同大家見面啦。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嘅，就可以咧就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咁啊，撳個鐘仔，同埋就留言。如果有廣告嘅話，大家就幫忙一下啦。咁啊，因為咧我知道咧有啲網友咧就非常之好嘅，佢哋話我煮飯嘅時候就開住個手機啦，咁啊聽你嘅節目咁啊，所以咧有廣告嘅時候嚟講咧，咁啊都一齊可以就聽埋啦。咁廣告客戶有時可能對大家都有用嘅。今日就係4月30日啦，星期三。咁啊，聽日咧就係勞動節啦。勞動節咧，依家都最興講啊，乜乜節都快樂啊，清明節又快樂啊，重陽啊，清明中秋啊都快樂噶啦，咁啊端午都快樂，咁啊都叫做咩咧？勞動節啦，咁啊大家就唞一唞，開開心心。好啦，跟住同大家咧就傾一傾偈先，有偈人生嘅感悟。嗱，千祈唔好浪費你嘅生命喎，你要知道你一定會有後悔嘅地方嘅。懷着一顆感恩嘅心咧，忘記別人嘅缺點咧，征服世界並唔係偉大喎。一個人能夠征服自己，先係世界上最偉大嘅人。平凡嘅人追求不平凡，智者則甘於平凡，享受平凡。能忍之人事事稱心，善寢之人事事地獄。與其說你賺錢，不如說你被錢所賺。因為錢賺走了你嘅青春、時間、體力同埋生命。有志氣嘅人發一次願，終身去堅持；但係冇志氣嘅人呢，就天天發願，浮而不實。稻穗成熟，頭自然低下。士能知足，心常黑。人到無求，品自高。有才而性緩，定係大才；有智而氣和，斯為大智。有德不在年高，無知空長8歲。徹底嘅認識你自己，你就會認識到佛。好啦，同大家傾完偈之後嚟講呢，咁我哋就一路都會接受呢一個網友你哋有需要呢就還陰債啦。咁啊，因為嚟緊嘅5月呢，就已經呢就有4位善信報名，咁我哋都講咗啦，希望呢大家可以即係湊齊3個一次啦，咁樣咁可以咧就一齊做就得。咁有啲嚟講可能咧就唔中意同人哋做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咩嘅，都可以特別安排啦咁樣。咁呢個係還陰債嘅活動。咁啊有好多網友都會問啊，還陰債嘅究竟係點樣還法㗎？咁我諗咧，我哋揾一次嚟講咧，就會詳盡啲會介紹一下啦。因為咧，其實還陰債咧，除咗陰係唔係債，即係如果你用在世嘅概念咧，好似還錢咁，其實唔係嘅，其實係還恩情啦，同埋還呢個我哋叫做欠啊，即係有啲欠嘅，我哋叫做人情債也好啊，咁啊或者子女債都好。好啦，5月份咧就開始咧就優惠呢個超度英靈啦，咁啊，所以咧大家有呢一方面嘅需要或者有方面嘅問題咧，都可以同我哋嘅師兄聯絡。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公告咗先。嗱，我哋講一講咧，就4月30日嘅時間咧，就係呢個唔係4月30日，係呢一個5月25號。農曆嘅4月28日呢，就係其實呢就係天赦日嚟嘅。咁我哋以往嚟講呢，就天赦日呢就好少會公開嘅。咁因為呢都係善信受託呢，咁我哋先做天赦日咁。咁啊，天赦日嚟講係做乜嘢嘅呢？咁其實天赦日呢，即係話其實你自己喺呢一個在世嘅時間呢，可能呢係做咗啲嘢。咁啊咩嘢呢？可能係有時對人哋唔好啊，有時候鬧人啊，有時候損咗財啊。咁啊，甚至乎係發好大脾氣啊，令到同朋友之間嚟講呢，會有一啲嫌隙啊，或者工作上面唔順利啊，咁樣各方面都會有嘅。咁其實天赦日嚟講，一年有6日啦，咁都喺節氣個時間。咁呢一日嚟講呢，就係玉皇大帝呢係赦免人間呢一啲過失嘅日子嚟嘅。咁善信咧就最好就向玉帝懺悔啦，咁我哋就有呢一個懺悔文嘅，
就希望能夠赦免一啲日常咧有時做錯咗嘢咁樣。咁做錯咗嘢嚟講，就梗係希望改善啦、改進，尤其是喺人際關係。我發覺咧，天赦日嘅時候嚟講咧，若果大家幫大家去，我哋其實叫拜懺日咁上下啦，咁上下啦，即係將自己嘅悔疚咧就講咗出嚟啦，咁都係令到自己個心又舒服啲啦，咁啊運都會比較好啲嘅。咁啊，相傳嚟講咧，就呢一日嚟講，亦都係改運嘅日子，同埋消災解厄啦。咁啊喺呢一個天赦日嚟講咧，咁啊大家如果係真係有一啲生活上咧有啲小錯啊，有啲錯咗，咁成日係住喺個心裏邊嚟講咧，都可以利用呢一日嚟講咧，做少少懺悔。咁啊，以往我哋嚟講咧，就善信咧嗰個發金咧係888蚊，因為今次嚟講咧，我哋希望未來都係公開啦。未來公開嘅時間嚟講咧，因為人越多一齊做嘅話咧，個發金就會減啲啦。咁我哋今次嚟講咧都係688蚊啫。咁如果大家嚟講咧係有興趣嘅話咧，就同阿師兄報名啦。咁啊，因為咧舉行嘅日期嚟講就5月25號，農曆嘅4月28日，星期日嘅下午2點鐘。咁啊嗱，大家要記住啦，嗱天赦日嘅日子，如果大家記住嗰一日咧，就最好咧就唔好殺生啦，因為懺悔日子啊嘛。咁啊，呢個殺生係一個忌諱嚟嘅。第二咧，嗰日咧就唔好食牛啦。咁啊，大家都知啦，佢係神明嘅坐騎啦，即係呢個太上老君啦。咁啊騎住隻牛，所以咧道教中人咧大部分人都唔會食牛咯。咁啊，另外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喺度瞓懶覺喎。點解咧？天赦日嚟講咧，其實神明咧佢嚟講咧就係話呢一日咧係天澤賜福啊嚇，係一個好日子嚟嘅。咁啊，大家應該咧可以享受一下。如果睇一睇5月25日嚟講咧，如果最好嘅梗係陽光普照啊，咁啊出去行下即係我哋叫做咗天赦日之後咧，就可以同家人咧出去行下食下齋最好嗰日。咁啊，另外嚟講咧，嗰日咧就最唔好咧，就同人哋咧就爭執，或者嚟講，因為呢個係賜福嘅日子啦，就同人哋爭執咧就傷和氣咧，就唔係幾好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喺呢一日嚟講咧，要做一啲嘢㗎。喺天赦日好多人都唔知，所以咧我哋幫啲善信做。即係天赦日嘅時候嚟講，做呢個儀式嘅時候嚟講咧，喺當日咧要有幾樣嘢嘅。咁啊，譬如嚟講啊，主錢啦，跟住換新銀包啦，同埋咧會做一啲自己下一啲決定嘅嘢，譬如話，我要喺3個月之內考到車牌咁樣。咁啊，或者咧我可能咧就係話未來嘅時間咧，咁我可能考一個專業試咁樣，俾自己一啲動力。咁啊，當然嚟講啦，喺職涯上面嚟講咧，就有啲挑戰嘅。咁啊，你譬如好似你話，我希望能夠做到呢一個有20個 agent 跟住我去做保險嘅咁。咁喺呢一日咧，其實咧都係一啲祈福啊、改運嘅日子嚟嘅。另外嚟講咧，就可以喺一日咧就學一啲新嘅興趣。咁好啦，如果善信嚟講咧，對呢個天赦有啲咩嘢問題或者想了解多啲嘅咧，就同我哋師兄聯絡啦。咁好啦，就講完交代咗一啲活動之後嚟講咧，就講一講一個其實都比較熱門嘅話題嘅。咁我哋一路都冇講到。咁啊，啱啱咧就可能咧就有少少我哋叫做咩咧，叫做靈感嘅觸發驅使啦。咁啊，想講一講咧，就喺呢一個中美之間喺呢個關稅個角力啊。咁我哋就隨意咧，就琴日咧就起咗個奇門盤，咁啊起咗支卦嚟睇下啦。咁啊時間嚟講咧，就係乙巳年嘅2025年啦，即係叫做4月初2嘅亥時，即係夜晚嘅時間啦。咁啊起一起喎，咁啊起一起呢一個盤睇一睇嘅時候咧，咁我哋用乜嘢嚟代表咗呢兩個國家，咁睇下佢哋依家嗰個情況，同埋喺呢個關稅嘅角力之間咧，嗰個強度係咪好勁啊？或者將會係點樣？甚至乎嚟講咧，喺奇門遁甲咧，可以預測到大概出現一啲咩嘅結果。好啦，嗱，首先嚟講咧，我哋就即係發動呢個貿易戰嚟講咧，就由呢一個美帝開始啦，美方啊，美國。咁啊，美國嚟講係屬於北方，咁啊北方嚟講梗係坎卦啦，即係坎宮位啦。咁我哋東方嚟講咧，咁啊梗係中國啦。咁我哋就用呢一個退位啦。
咁我哋先睇一睇，咁睇一睇支卦嚟講咧，咁個宮位咧，咁嗰啲星啊、神啊，咁究竟係代表咗啲乜嘢？同埋可以咧就大概可以揣摩到咧，究竟依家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好啦，嗱，第一嚟講，我哋見到咧喺呢個盤裏邊咧開出嚟咧就有坎宮有直符啦，有天蓬啦、幽門啦。另外嚟講，我睇到喎呢個天地盤嚟講咧都係伏吟喎。咁啊，伏吟嚟講係咩事咧？伏吟就好得意嘅，拖拖拉拉啦，不動啦，甚至乎最終個結果走咗一大圈之後咧，係返回原地喎。咁啊，呢個就係伏吟，伏吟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伏吟嚟講，我哋成日都話咧，伏吟就累涕淋吟啊嘛。咁所以嚟講咧，如果一個奇門盤開到伏吟嚟講都好嘅，因為咧門啦，呢個星啦，咁都係伏吟，都係話翻個原位裏邊啦。咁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啦。首先嚟講咧，就尾方咧係坎宮咧，我哋一見到咦直符喎，嗱直符係代表咗啲乜嘢咧？咁直符本身嚟講就係領袖啦，具有雄才偉略啦，好高檔啦，好有威嚴啊，德高望重。另一樣嘢就係話強勢啊，同時間個領袖都代表個國績好似好強咁，同埋具有一個好有影響力嘅。咁即係話喂呢個我哋叫侵侵啦，即係特朗普咧，咁一睇都知啦。咁其實強得嚟咧，甚至乎有少少霸道添啦。嗱，我哋記住啊，霸道同霸氣唔同。霸氣你睇出嚟咧個氣勢氣度會有咯，但係霸道嚟講係付諸實行嘅，即係可能做事喺言語之間嚟講咧，即係叫得勢咧就不饒人嘅咁。咁所以嚟講咧，直符咧就啱啱咁巧喺呢個時間起嘅卦咧就擺咗喺度。咁我哋可以話嚟講咧，喺美方面嚟講咧，佢哋嘅領袖咧，似乎好似有啲得勢不饒人啦，發動咗一啲叫做貿易戰。其實大家喺過去嗰段時間都睇到啦，似乎對全球嘅經濟或者股市金融都唔係好啊。咁可以咁樣講啦，喺某一啲人對某一啲人咁嘅時勢咧係好嘅，但係對大部分人嚟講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即係大家睇落下，即係大家都幾辛苦。咁但係咧喺呢一個直符裏邊咧，其中有一樣嘢咧，我就去睇一睇咧，就係話好得意喎。佢喺古書裏邊咧就係話直符咧講器官嚟講叫做心爭啊，個爭係咩咧？康莊個莊字，即係我哋叫做慳爭。咁即係話咧，一個德高望重、雄才偉略，好似好高檔、有威嚴、好有強勢嗰個領袖咧，原來個心係有少少污糟啊！爭嘅意思就係咁啊！嗱，大家可以查一查一啲奇門遁甲一啲古書裏邊咧，咁我自己呢個手頭就有。咁我覺得好奇怪咧，我睇到呢個以前咧，即係我都冇發現到咧，原來用心爭嚟，即係叫做話個心地唔好嚟去形容呢個直符啊！呢個咧就嘅比較得意嘅。雖然就係話雄才偉略啦、莊嚴啦、首拎啦咁樣，但係嚟講咧就話個心地好似有少少唔好咁樣嘅喎。咁我哋見到呢一樣嘢就大家咧不妨咧諗下啦，因為佢發動呢個貿易戰嘅時候嚟講咧，好似都仍然都係擺喺我哋叫做咩咧？擺喺本位啦、自我啦、同埋呢個本我嗰個位置嗰度睇嘅，唔係一個可以話係全盤去考量嘅做法咯。好啦，跟住嚟講，我哋見到咧就係天蓬星啦。天蓬星係歸位啦。天蓬星係乜嘢咧？流民、爛仔、黑社會、大膽妄為、貪戀花酒，可以話財色酒氣、冒險，喜歡暗中行事啊嘛。天蓬星就係話，咁即係話咧，不知不覺之間咧做咗啲嘢嚟講咧，係到對方咧係會有所傷害。咁我形容嚟講咧，喺坎宮裏邊嚟講咧，佢哋係一個叫做外表高貴嘅爛仔、流民。似乎嚟講咧，呢個關稅戰嚟講，我哋呢個關稅大貿易戰咧，好似係打爛仔交咁樣，大家都見到啦，好搞笑。我又提升你20幾個 percent， 我又提升你嘅30個 percent， 咁啊搞到嚟講好似154個 percent 最高去到。咁啊當然啦，唔同嘅 item 就唔同嘅，係咪？跟住之後突然之間嚟講就話，我又要減翻你啦咁樣，跟住我又話我又減你啦咁樣，似乎好似嚟講似爛仔打交咁啊，即係國際爛仔呢啲叫做。但係嚟講咧，因為有直符喺度啦，我哋叫做高級高貴嘅流民。
同埋喺度咧就對弈喺度，大家都即係喺度點講咧？我又暗中行事，你又暗中行事，咁啊其實嚟講咧，就天蓬星咧屬於陰暗面啊嘛，我哋成日都話咧，突然間偷襲，哇真係好相似，所以咧開呢個奇門盤嚟講咧，似乎嚟講，淨係睇嗰個宮位咧，都已經星嘅已經係好吻合啊！我哋可以咁講。咁啊，跟住嚟講咧，咁我哋睇下嗱，幽門咧，嗱幽門嚟講係八門之中都係屬於吉門啦。嗱，幽門就好過癮喎。幽門點解咧？佢係屬於休養生息，跟住然之後再發動嘅喎。佢係代表咗乜嘢咧？品質又係好似好高貴，但係就好懶散。咁呢個貿易戰嚟講咧，睇美方咧，似乎個態度咧係表現到咧，好似想自己咧就係話，我要攞翻啲嘢，跟住我要休息一下，然之後先再同你去玩過，因為佢當一個遊戲咁嘅啫。咁而且幽門亦都代表咗咧，漫不經心啊，非常之倦怠啊，好似好 hea 啊，冇乜活力咁樣嘅。咁變咗嚟講咧，即係話代表咗嚟講美方咧，其實喺呢一件事嚟講咧，拉閒嘅，求其嘅啫，根本都冇深思熟慮過咧。究竟係點解無端端要提高呢個全球嘅好多國家嘅一個關稅咁樣？佢好似都唔經大腦咧就去做啊嘛。因為點解咧？有天蓬星啊嘛。天蓬星我哋廣東話就叫做咩？搞亂當攤、搞震嘅星嚟噶嘛。咁所以嚟講咧，你見到幽門喺呢度咧，就令到咧就好似啲嘢咧，完全喐唔到咁嘛，到依家嚟講都似一個膠着嘅狀態咁。嗱，尤其是喺幽門咧，係代表咗乜嘢咧？代表咗一啲食品啦，一啲運輸嘅工具啦，譬如話飛機啊，或者汽車啊，嗰個影響咧比較大啲嘅，即係運輸行業。即係可以見到嚟講咧，呢個其實喺呢個坎宮裏邊代表咗呢個美方咧，其實佢哋都唔係好過，都唔係過癮嘅喎。即係大家睇，似乎嚟講有少少咧，就拿一嚿石頭去砸自己對腳咁解。嗱，因為呢個行呢個伏吟盤啦，咁我哋睇到啦，嗱。天盤地盤都係呢個貴加呢個貴啦。嗱，貴加嘅貴嚟講咧，喺奇門遁甲裏邊叫做四網天網四將啊。咁啊可以話叫做乜嘢咧？叫做病重皆傷。咁其實都係屬於一種你傷我又傷咁樣。另外嚟講啊，幽門加幽嚟講咧，我哋叫做話乜嘢咧？係有少少係求財，純粹係講錢嘅啫。幽門如果加咗呢個貴嚟講咧，就叫做咩嘢咧？叫做陰人時重牽連啊！咁啊，即係話咧，好似一個小人咁樣咧，做一啲嘢嚟講咧，督你背脊啊，講一啲唔合理又好似好合理嘅説話咧，去同你做一啲拉鋸戰。咁啊，天蓬星嚟講喺亥時嘅時候嚟講咧，就似乎嚟講咧就唔係好事啦。尤其是乜嘢咧？有句説話咁講，佢話小兒成群治，就女人着校服為應啊！咁即係話咧，一定有啲嘢咧係被唾棄啦、被放棄啦。同時間嚟講咧，係可能咧叫做，因為你諗下，女人着校服為應，即係好似有人死咁樣啦。但係佢唔係人死喎，係應該呢個貿易戰裏邊咧產生咧係某一啲行業或者某啲產品咧係處於死嘅狀態啦，完全唔係好掂。美國都係唔係淨係講即係中國啊嘛。好啦，跟住嚟講，我哋個門宮卦嚟講就係坎水啦，因為伏吟啊嘛，係代表咗咩嘢咧？嗱，坎者嚟講咧，亦都係叫做陷也啊嘛，代表咗非常之艱辛啊，同埋險惡啦。另外嚟講咧，就係工作咧，同埋呢一個財運方面嚟講咧，係要花好多嘅時間。同埋有阻礙。你話如果講聯姻嘅話嚟講咧，甚至波折重重咧，最後都係拉到啊！即係話，如果佢哋呢一個貿易戰嚟講咧，喺談判裏邊咧，都傾唔到有咩成果。睇呢一支卦，嗱，若果嚟講咧，喺呢個坎宮卦嚟講咧，可以話咧就係話，第一嚟講就係話要失物、妨害人、偷嘢。行人南陳，盜賊遠除賊去，曲折，非常之多隱衝啊、隱情啊嗰啲咁嘅事件。咁而且嚟講咧，天蓬星係伏吟啦，所以咧好多時嚟講咧，應該嚟講咧就係做嘢咧就係慢慢嚟，就唔應該太急嘅。
咁你見到咧美方嚟講係過急，所以嚟講咧呢支卦就話俾佢知，你唔好太急啊！你太急反而咧就唔係好事啊嘛。咁啊，另外嚟講咧，我哋見到呢個成個盤嚟講咧，都係行伏吟啦。咁啊，形成到嚟講咧，根本上嚟講一啲都冇吉嘅。咁啊，可以話咧喺呢個盤裏邊見到咧，就美方嚟講咧係有機會咧，佢發動呢一個貿易戰咧，其實好似係攞嚿石頭砸自己對腳啊，慢慢咧要調整。咁啊，唔係算一個好事啊。跟住落嚟，中方咧就係東方嘛，東方嚟講咧，我就以震宮啦。咁啊，震宮嚟講咧，就天地嚟講咧，天地盤嚟講咧，就係呢一個丙啦。咁啊，有八神嚟講就係太陰啦，有天沖啦，跟住嚟講咧就有呢個雙門啦咁樣。咁咧，所以嚟講咧，我哋就會睇一睇。咁啊，呢一個喺呢一個會係代表咗啲乜嘢咧？咁樣嗱，第一嚟講咧，我哋就見到呢個太陰星啦。嗱，太陰唔係太陰星，係八神嘅太陰。嗱，太陰嚟講咧，我哋代表咗乜嘢咧？代表咗陰私啦、私隱啦，同埋呢個收藏啦，同埋匿藏啦、慎密啦，甚至嚟講私通啦，咁啊護佑等等咁。咁有太陰呢一個神嚟講咧，代表咗如果中方嚟講，咦，似乎好多嘢都仲係收埋啊，仲有好多嘢未出招啊。因為另外一個太陰嚟講，亦都係代表咗 planning 啊、策劃啊，即係話仲喺度計劃緊。而且嚟講太陰咧，太陰嚟講咧係可以成日都經常就係話喺背後已經係開始做緊嘢，唔係話咧我哋咁表面咧睇到中方咧好似咧手軟無力咁樣喎。咁我哋而且太陰亦都代表咗慎密啦，同埋密謀去做一啲嘢。咁啊，似乎嚟講咧都係諗緊計，咁啊究竟嚟講咧點樣應付、點樣應對啦？咁啊，跟住天沖星嗱，天沖星嚟講係較為衝動嘅嗱，千祈唔好就衝動行事喎。甚至乎嚟講，天沖嚟講係代表咗衝擊啊、勇往直前啦嗱，亦都可以話咧，如果中方同美方嘅談判嚟講係充滿咗乜嘢咧？猛烈嘅矛盾啊，即係大家之間嗰個對立面嚟講咧，就似乎難以即係去乜嘢咧？去解決到嘅呢件事唔容易。我哋見到呢一個九星嘅天沖星嚟講咧，就係話又快又怪，帶球出界咁樣。咁啊個性情係好急啦。咁中國嚟講喺工作方面嚟講咧就麻麻地，而且嚟講咧就敢衝敢打，好出風頭啦。好出風頭意思就係乜嘢咧？就係話咧，我硬係想言語之間係好似想贏你咁樣。但係嚟講咧，呢個嚟講咧係不顧後果，同埋咧係稍為欠缺咗一啲思考同埋呢個開拓性。雖然嚟講咧係有勇氣，同時間咧雷係風行咁樣去積極進取。不過咧可以話，如果咁樣好似啲嘅天沖星咁樣衝咧，就兩敗俱傷嘅機會比較大啲。唔好太過刻意咧去衝撞，應該要慢慢諗啫。好啦，另外雙門啦，咁啊雙門嚟講咧概念係乜嘢咧？真係傷痛同埋受傷啊嘛！我哋可以咁講，喺中美嘅貿易戰同埋呢個關稅戰裏邊嚟講咧，中方係真係受傷嘅，有雙門喺度。嗱，雙門係代表咗乜嘢咧？妨礙啦、傷心啦、傷痛啦、索取啊、被人索取喎。咁同時間嚟講係收斂財貨啦。咁戲耍嗱，戲耍咧我就唔係好中意用呢一個咁嘅名詞嘅，似乎嚟講咧就好似俾美方咧好似耍猴子戲咁樣耍，就真係唔係過癮嘅。咁啊，另外嚟講咧，我哋就話如果要談判嘅時候嚟講咧，要揾一個好有威嚴啦，面比較長啲，但係樣子唔好咁靚喎，但係有笑容健壯嘅一啲談判嘅人士咧，去同中方談判咧係較為有利嘅嚇。呢個就相當之叫做話，我哋叫做話喺談判裏邊咧係要識揾一啲識啱嘅人咧，咁樣去先好嘅。咁啊，跟住嚟講咧，因為呢一個八門咧，咁佢個物象嚟講咧係代表咗啲
鐵器啦，咁鐵器可能係啲汽車啊、一啲機器啊，或者一啲電子器材裏邊嘅金屬等等咧，係可能咧喺呢一方面咧，談判方面咧嗰個優勢係冇嘅，輸嘅機會係比較大啲嘅。咁另外嚟講就係藥物啦，同埋一啲叫做我哋叫咩咧？叫做一啲武器相關嘅一啲器具啊，都係呢個雙門嘅。咁所以嚟講咧，喺中方嚟講係某一啲產品裏邊嚟講咧，係非常非常之輸蝕。咁啊，即係我哋話俾你知咧，就要即係留意。但係天沖星再加雙門嚟講咧，呢一樣嚟講一定傷㗎啦，即係唔會話完全贏晒。不過睇下嚟講，希望將個受傷程度咧係減少啲咁解嘅啫咁。咁好啦，我哋見到嚟講咧，丙加丙嚟講咧叫做咩？越期撥絲啊嘛，咁啊被人逼迫嘅意思，即係俾人哋逼㗎啦。呢個冇乜，即係冇乜講㗎啦。另外嚟講嘅雙門咧，再加呢個雙門，因為行伏吟啊嘛，係一定要變動，而且嚟講咧會折傷咧即係會受傷啦。咁啊形容咗喺中方嚟講咧，咁可能喺呢個貿易戰裏邊嚟講咧係有少少損傷嘅。咁啊，另外嚟講啦，雙門嚟講加丙嚟講咧，就會喺乜嘢咧？喺運輸方面，喺運輸業同埋相關嘅產品方面嚟講咧，會有損失。嗱，天沖星嚟講咧，喺呢個亥時出現嚟講咧，就叫做乜嘢咧？就係話可以話喺呢段時間咧，係東方人家起火為應。咩叫東方咧？即係佢叫做咧好暴戾啊！咁而且可以咁講喎，如果喺呢支卦可以講下咧，國內可能咧有大火災出現啦，甚至乎嚟講咧會有啲好大嘅衝突喎。嗱，呢個順便提啊，因為咧一卦多睇，我哋叫做一卦多斷啊嚇。咁啊，另外嚟講咧，太陰嚟講咧就會咗呢一個雙門嚟講咧，就叫做咧暗陰和。咩叫暗陰和咧？就係話暗地裏咧覺得好似係和解，但係其實實際上就唔係，亦都唔會。甚至乎嚟講咧，我哋可以叫做陰司盜賊啊！嗱，中方咧一定要啊，千祈唔好咁表面，同埋咧個底牌咧唔好揭出嚟。若果唔係咧，就會輸噶啦。咁啊，門宮卦嚟講就係雷啦。咁喺呢個我哋叫震卦啊嘛，咁樣嗱，震者為之動啊嚇，虛驚。嗱，另外可以咁樣講嗱，虛驚咧即係話有啲嘢嚟講係靠嚇嘅啫。即係話中方咧有啲嘢嚇你嘅，但係咧會有轉變。頭先我哋頭先所講咧，就係因為喺呢支卦嚟講咧，佢係有動，但係動嚟講咧就係好似雷啊嘛，雷咁嘭一聲，跟住之後嚟講就可能冇嘢噶咯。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咧，佢可能咧就要索取更加多嘅嘢，但係未必好似依家咁高啊。呢個係一種即係意象嚟㗎嚇，即係可以咁講。因為呢個意象嚟講咧，我哋門宮卦嚟講咧係代表咗咩咧？嚟攞債啊！我哋好簡單咁樣，似乎好似攞債要你多啲嘢咁嘅意思啊嘛。咁好啦，星門卦嚟講咧，亦都係話雷啦，咁啊驚動會比較多啦，要索取更多嘢。咁但係嚟講咧，做乜嘢咧？就係話，如果喺大家所傾談嘅時候嚟講，事帶兩途喎，往返不常喎，即係似乎嚟講咧，大家處於一個拉鋸啦，並唔係話咁容易咧就傾得掂。咁啊，尤其是嚟講咧，可以話嗱，我哋喺呢一個星門卦裏邊嚟講咧，就話失物於路上。咁其實就話唔見咗嘅嘢，我哋要攞翻，即係中方啊，唔見咗嘅嘢要攞翻我哋之前咁樣嘅嘢啦。但係嚟講咧，就係旁求易就啦。咁即係話你想容易都比較難啊，直到難容。直到難容嘅意思嚟講咧，就係話你哋好正面咁樣去傾嚟講咧，似乎嚟講咧嗰個結果咧都唔算係好。嗱，另外嚟講咧就話千祈唔好諗住咧速戰速決啦，就會快就會解決呢件事，因為凡事嚟講咧速成就易破，必然成為咗咩咧反覆不定喎。咁啊，所以咧我勸喻咧中方，如果喺呢個談判裏邊嚟講咧，慢慢同佢有少少拉鋸，唔好咁快答應佢一啲嘢，亦都唔好咁快反擊，要諗定諗清楚先慢慢嚟。因為咧，我哋頭先我哋睇到啊，呢一個震宮同埋呢個坎宮咧，其實美方同埋中方嚟講咧，兩個宮位都冇急
冇呢一個吉格嘅喎，冇吉格嚟講，即係其實大家嚟講咧都唔係處於一個有優勢，大家亦都唔係一個好有條件，甚至乎嚟講咧想大家所攞到嘅嘢都唔會。咁我哋可以咁講啦，就係如果起咗呢個奇門盤頭睇到嚟講咧，只可以用4個字形容啦，兩敗都俱傷。咁啊，最傷係乜嘢？最傷唔係領導，唔係兩個國家，係兩國嘅人民，都唔係一個好事啊！因為點解咧？產生貿易戰嚟講咧，可以話嗰啲需求嘅產品咧個稅比較高啲啦。咁你點可能咧？尤其是嚟講，你講中國大陸一啲貨品出口去美國咁計數先啦咁。你成本咁高嘅時候，嗰個關稅咁高嚟講，咁大家點樣出口呢？咁啊賺唔到錢。好啦，喺美方嚟講，咁可能佢哋都係有需求嘅產品，但係佢哋又買唔到喎。咁啊造成嚟講咧，兩邊都不討好。咁所以嚟講，我就經常都咁講啦。除咗睇卦之外咧，咁現實嚟講，你發動呢一個咁嘅關稅同埋貿易戰嚟講咧，對全球啊都唔係一件好事。其實嚟講咧，你話我要增加少少嗰個稅收將個貿易逆差咧係可以咧就拉近少少咧，都無話可説。但係呢種咁嘅瘋狂嘅做法嚟講咧，係似乎係冇體面，亦都唔係我話叫一個智慧嘅領袖所做嘅一啲事件咯。嗱呢個咧我就比較中肯啲去睇下。咁啊，大家如果睇到我哋就用玄學嘅角度去睇啦。咁呢個嚟講咧，就係我自己咧就即係對呢個即係發動呢個貿易戰嚟講咧，就唔算係一件好事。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啦。咁啊嗱，股市方面嚟講咧，就喺當時嚟講蒸發咗好多啦。咁啊，大家都覺得唔係好事。有啲大型嘅上市嘅公司嚟講咧，一日之間好似係萬億咁樣去計數。我哋成日都咁講啦，就係話做事或者做嘢都好咧，其實就係話雙贏三贏嚟講咧，個局面係最好嘅。咁啊，發動呢一次咁嘅貿易戰啦，我哋就叫做侵啦，似乎咧都未經深思熟慮。我哋經常都會話咧，佢只係似乎咧用一個商業嘅角度去治理，即係我哋叫做經營一個國家。呢個概念嚟講咧係有少少我哋覺得嚟講咧係有少少瑕疵。咁啊做法嚟講咧，亦都唔得到好多人嘅一種，我哋叫唔得人心啦。無論本身佢哋美國本土，甚至嚟講係中國都好啦。咁全球睇住呢個貿易戰。咁但係嚟講喺淡友方面嚟講咧，呢排真係笑呵呵啦，係嘛？甚至乎嚟講咧，能夠捉到路嘅一啲投資者嚟講，其實喺呢段時間嚟講咧，應該都獲利豐厚㗎啦。我所識得嗰啲都係啦，因為之前我都私底下同佢哋講過下㗎啦。不過我都不再論述，亦都唔講咁多。咁如果大家嚟講係有興趣嘅咧，就每日睇下我哋嗰支呢一個易經起卦喺我哋嘅 Facebook 嗰度作為一個參考。講呢個中美嘅貿易戰咧，暫時都唔會得到一個好佳嘅結果。咁我哋自己睇咗呢支卦之後嚟講咧，我哋用兩敗俱傷嚟形容咧，就好似似乎咧就好似行咗啲。咁我哋只可以話嚟講咧，就係話全世界都輸咗喺呢段時間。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講關於呢個中美嘅呢一個貿易戰嘅角力啦，就講到呢度為止。咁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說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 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㗎喇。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